威係 Raymond 啊，頭先同我打嗰個 Raymond 坐喺嗰度啊 ，Raymond 戴眼鏡嗰個。
先。唔好話打得咁好。我打50幾張過嚟。問啦。得落嘅。你出咗名啊？我 Kevin 問我嘅。你頭先你捉到你想打你跳得啱，跳得唔緊要，跳得打，因為你 miss 咗我，特別係你警察，我叫我機球員，因為你要打你，我諗住過咗嚟呢邊，咁就 perfect 㗎啦，咁咧就你就估唔到，你叫起身，佢跳起身咬到。